啦，今日同大家過嚟觀塘咧，要去到一個漢科嘅全新旗艦嘅 showroom 嗰度睇嘅。我覺得買電腦嘢都係啦，如果你冇得摸上手咧，睇實物嘅話咧，真係差啲。咁啊，過嚟觀塘呢邊，如果你都係覺得方便嘅話，你係觀塘人，甚至乎真係有心想買電腦嘢上嚟睇下嘅話咧，都簡單嘅。觀塘地鐵站一路行落嚟，過一條馬路行完開源道行到落嚟咧，就係有你10樓就會去到佢哋嘅全新嘅 showroom 噶啦。我都將嗰個地址咧擺咗落去影片介紹欄嘅連結嗰度。上到嚟10樓嘅話咧，就會嚟到漢科嘅呢個旗艦 showroom，全層都係佢哋，好犀利嘅。我都係第一次上嚟啊！一入門口，哇大嘅喎，真係大喎！轉頭慢慢睇，但係佢門口咧就展示咗咧呢一張咧華碩嘅5080咧係有耶穌嘅簽名嘅，你見到唔賣嘅啊！跟住呢隻之前斷晒嘅ROG 嘅電競 router 啦，跟住仲有旁邊呢一張華碩 ROG 嘅 X870E 啦，都係擺咗喺度做 display 嘅。哇，大得誇張喎！嗰邊我驟眼望應該係砌機嘅，因為有晒啲機箱。咁呢度而家有 notebook 啊，跟住嗰邊係 mon 啊，咁呢邊就係有啲 router 咁樣，就逐個區域。哇 3D printer 都有，逐個區域睇先。我哋由左手邊呢邊睇啦，哇，真係幾大喎！如果你係想買嘢嘅話咧，嚟買電腦嘢嘅話咧，係真係可以一個地方就搞得掂咯喎！呢度就係華碩 ROG 嘅專區嚟嘅，你見得到之前同大家試過嗰啲 NUC 嘅Gaming Mini PC 啦、mon 啦嗰啲啦、手掣啦，呢度係華碩嘅專區。咁啊，展示咗華碩嘅一啲產品，同埋仲有一啲Mini PC 嘅呢啲，佢哋出嘅 Mini PC。咁我諗咧，相信呢度有嘅都一定係喺漢科度代理嘅一啲牌子，或者你上到去漢科度會見到佢哋嘅網站會有得賣嘅一啲東西啦。咁啊，佢現場 display 就剪咗出嚟俾你睇。因為有時你買嘢咧，其實好簡單，人就係咁啊。因為你冇得實物去睇下、去摸下嘅話咧，你係自己唔知道自己啱唔啱、中唔中意嘅嚇。你有得現場去摸、去試、去撳嘅話咧，其實對於你嘅購買嘅意欲咧同埋體驗都會好好多㗎嚇，因為我唔需要買咗翻屋企之後，我先至有中意唔中意啊咁樣樣。咁啊 notebook 就其實老長都係啦，咁但係你有時可能 mini PC 啊，你可能叫佢啲同事，其實佢哋應該好好喎，着機啊都可以幫你試下睇下個嘅體驗係點樣樣啊。啲硬件啊，或者嗰邊一陣有啲我哋去睇嘅都可以。現場又可以去摸、去感受嗰樣嘢。咁啊，呢邊就係 notebook 嘅專區啦。咁啊，有唔同嘅牌子啦。咁啊，Thunderbolt 啦 ，Thunderbolt 其實我都有用佢哋嘅mini PC。咁其實佢哋已經唔止 mini PC 㗎啦。喺電腦嘅嗰個層面裏邊，其實佢仲有出 notebook 啦。就算 mini PC，亦都有啲唔係 gaming 嘅。呢啲就係 gaming 嘅，呢部就係G-Box 2啦，之前喺電腦節嘅時候見到佢嘅初型嘅，而家已經係賣街啦。咁亦都有啲內地嘅牌子啦，咁樣價錢嚟講咧，相對會平啲嘅。有啲 model 我見咁啊，色隨尊便啊，有啲人想用翻，我想用翻嗰啲，有啲用翻呢啲，都要睇你自己啦。啊 mon 啊嗱 mon 呢個真係緊要啦。雖然而家興網購，但係你話你網上買 mon 咧，我覺得多少都有啲風險嘅。咁可能咧，你就會喺買之前咧睇好多 YouTuber 嘅介紹，睇下佢啲色係點啊。但係你都係經過咗佢拍出嚟條片係點啊嘛？點會實在得過你喺現場度望佢啲顏色係點啊？咁所以你一定係要嚟現場買嘅。同埋有一個好處就係你現場買，咁係咪先？你有啲咩問題你可以即刻換啊，即刻試啊嘛。問咗噶啦，所以之前嗰啲風波你搞到好大噶啦。如果你嚟買 mon， 其實你就俾咗錢，譬如我買呢隻，你俾咗錢做完 payment啊，佢即刻就開俾你睇，有冇點，有冇死點，有冇光點，有換就係咁簡單。所以你話 mon 呢啲嘢你都係即係講真，你一定要現場買噶啦。而家即係會穩陣好多啊嘛。你翻到屋企先話呢度點咁點啊？之後點啊？冇點咯。咁啊 showroom 又再講啦，其實佢涵蓋嘅咧都係佢網上邊有得賣嘅嘢嚟嘅。啱啱問咗佢哋嘅同事係啦，基本上喺嗰個 showroom 裏頭，你見到有得賣嘅嘢咧，喺呢度都有嘅。甚至乎佢呢度冇其實佢就唔緊要嘅。同事就話咧，如果你喺呢度俾咗錢，其實佢哋個倉喺附近，佢都會叫同事攞過嚟，或者你過去攞都可以嘅。咁都一樣即刻可以帶走。總之個網上面漢科個網上面就有得賣就 OK 啦。你一時你話我想嚟砌機可以，呢度揀個機箱，嗰度揀條 RAM， 嗰度揀個底板，俾完錢之後，同事就會幫你搞。呢隻 mon 我睇過，因為佢係俾啲notebook 嘅用家一開3，不過佢而家 display 咧佢冇着到。咁當然你可以叫同事着俾你睇啦。但係我哋行埋先。product 都算多。
咁你見到呢度有啲外接嘅，譬如有啲 adapter 啊，有啲 docking 啊咁樣，有啲 RAM 啦。嗱，你要咧就攞住去俾錢就得㗎啦。而家啲 RAM 升晒價，任天堂嘅 Switch 啦，咁呢啲都有。嗰啲硬件啊、配件啊啲都有，嗰邊都係 RAM 嚟嘅，全部都係啲 RAM。接住呢度就有一堆 NAS 啦，咁呢個就我諗冇得現場試啩，即係冇得我而家試俾我睇點樣 setting 咁樣，我諗應該冇，但係俾啲 model 你摸上手幾多個碑啊，咁呢啲其實都可以望下嘅。跟住就係機箱啦，咁啊機箱你一定要睇啦，你網上買你都唔知機箱嘅 size 啊，嗰啲大細啊究竟有幾大，淨係知道個尺寸咁，但係你望到實物之後，哇咁大啊，咁可能我諗翻個細啲嘅，咁你都要望下個實物。我再玩 ITX 咁可能再玩細啲。水冷啊呢啲其實都係有 display 喺度，試過面當有啲 headset 啊、keyboard 啊呢啲咁樣。水冷其實佢都好多 display 喺度喎。因為而家玩水冷其實有好多花款嘅啦，啲 mon 啊啲咁樣，係咪轉角㗎呢啲？即係轉角㗎呢啲，有好多 model 已經唔同晒咯。仲有 DJI 嘅專區啦，係啊，仲有 Insta360啦，咁啊呢啲都可以即場試啊，攞起啲 demo 可以去攞上手去感受下。我諗都未擺晒出嚟嘅啲機箱。係咪啊？因為佢都仲係新啊，呢個 showroom，佢應該有啲位咧，我見佢仲 set up 緊啊，咁所以應該再可以擺得多啲 product。嗰個地址啊嗰啲我都會擺晒喺影片介紹欄㗎啦。係啦，咁我哋繼續行。哇，其實都幾多，因為呢啲嘢你 mini PC 啊呢啲咧，其實你能夠望下，因為你有時冇得望咧，你好難買嘅呢啲，都可以仲有 mon 喺度，同時可以即刻俾你試下。開機啊，啲速度啊，或者點樣？Zotac 嘅專區啦，之前同大家試過嘅5070 Ti 啦 ，Manus One 咁啊，我自己都心喐過呢部，所以話試係緊要咯，因為你能夠有 demonstration 可以做到，咁然後去試個遊戲嘅上面嘅體驗啊，你可以真係自己喺度去玩下，感受下佢嘅效能係點嘅咧，咁樣你自己可以喺度玩，咁啊試好晒，發覺啱咪買咯，唔啱咪有第二部。呢度部都係一樣，即係你同同事去溝通一下，我對呢部有興趣喎，可唔可以幫我去試下啊？咁其實佢哋同事都好好。呢度係 MSI 嘅專櫃啊，專櫃係嘛？係咯，有 MSI 嘅 mon 啦，同埋其實佢哋都主打呢一輪咧就做啲 mini PC 啦，都係啊，你要見得到佢入邊 mini PC 嗰個架構啊，佢哋做咗一個展板啊，佢話俾你聽，哇，都真係幾多喎！呢個係做一啲外置嘅顯示卡啊。嗰啲擴充mini PC 都有，OK，mini PC 都係兵家必爭之地嚟，而家GT Box 都有好多唔同嘅 model，咁每一隻 model 有啲咩唔同咧？其實佢哋都有呢啲介紹話俾你聽。網絡嘅呢堆係全部都係，唔係呢個就係華碩嘅，全部擺晒華碩嘅 router 啦，呢邊都係華碩嘅 ，sorry 呢個係另一個牌子啦 ，WiFi Dream Router 7呢一個，我之前都見過佢 Ubiquiti 啊，應該讀錯我係。佢仲有埋呢啲 server 做 server 嗰啲架喎 server 房嗰啲架。好，咁啊呢邊就係 Synology 嘅啦，都係擺咗佢哋啲NAS 啊，或者一啲網絡設備嘅產品。牆嗰邊有啲線材啊、轉插啊嗰啲都有嘅，啲配件啊，咁啊呢邊睇落去咧就係 design 嘅朋友就好中意啦。咁啊現場你可以試用埋啦。嗱呢啲就真係緊要啦，你要試先知個 feel， 乜做齊晒俾你嘅呢度，幾好啊！呢個真係好呢啲真係唔試唔得嘅。咁啊仲有一啲，譬如你話呢啲係啲 VR 啊，甚至乎之前我見唔同嘅gadgets 嘅朋友都介紹 AI 翻譯嘅工具啊咁。呢度仲有啲 3D 嘅 printer 啦，呢個係石器時代喎，呢個呢係狂人龍嚟喎。問咗啦，全場咧其實你都係即刻落單咧，等一陣都可以攞到貨走嘅啊。咁但係呢一個咧，即係 3D 嘅 printer 咧就唔好意思啦，冇得即時攞貨走，即係要訂嘅。但係都係一兩日嘅啫，佢哋話。嚟緊呢個緊要啦嚇。因為佢哋仲有咧擺咗一個區域咧，係呢啲平價特價嘅係做咩嘅咧？就好多時咧都係啲 YouTuber， 即係我哋啲友仔啊 unbox 完之後咧，嗱呢啲就會做特價，就擺咗喺度。即係可能我哋開箱試過咁樣樣，咁佢哋仲有保養嘅，自己做翻保養。咁唔淨止 keyboard 啊、headset 啊呢啲喎，機都有喎。
呢部應該就我早幾個月拍嗰部啦，係 exactly 係一樣嘅。因為我試完之後，仲有好多其他 YouTuber 都會試噶嘛。試完拍完啦，咁佢哋又唔會攞翻出嚟賣啊。咁於是就即係特價咁樣就睇下有冇啲人唔介意嘅，咁你就可以平嘅價錢買啦。哇，清倉特價區咁好似。咁呢度譬如係華碩嘅 Mini VC 啦，都係一樣啦。咁啊，相對佢哋嗰個價錢嚟講就會平一啲。呢邊仲會有埋 mon 嘅嚇，呢啲咧佢哋係嗰啲運送過程途中咧，嗰啲盒啊，譬如你見到呢啲咧，即係可能上貨啊、落貨啊，就會令到個盒有損傷嘅、爛咗嘅。咁佢哋呢啲就唔會賣出去㗎啦。嗱，呢啲哇，呢個都好傷喎。咁就直接咧就嚟咗呢一個嘅區域，呢個區域咧就係特價區啦。當然大家都應該會好擔心啦，就會諗喂，咁有冇得試㗎？有冇保養㗎？呢啲全新嘅其實都係，因為佢只係純粹個盒唔靚仔啫，純粹個樣唔靚仔啫，個外觀唔得啫。咁但係咧都一樣，佢係全新㗎嘛，跟3年保嘅。嗱，價錢咧就會比靚仔個盒嗰啲咧就梗係平啦，係咪先？一樣有得試嘅。如果你話我想買呢一個喎，咁啊決定要買呢個嘅時候咧，同事都會同你去試嘅啊，確保一定係冇問題帶走嘅。咁旁邊呢啲咧就唔係運送嘅時候嘅嘢啦。大部分咧應該全部咧都係又係啲 YouTuber 開個箱嗰啲啊，即係啲人成日都問我哋，哇你又好啦，做咁多呢啲工商啊，有機會試咁多呢啲嘢正啦。但個問題係咧，試完之後咧就冇人收翻嘅，部機係收翻嘅。OK， 係啦，大家唔知道啊，覺得哇我好肯定試過好多嘢，你發達啦，嗰部又幾萬，呢部又幾萬咁樣做乜鬼啊？收翻㗎嘛。OK， 就真係俾人係開個箱、開咗盒嘅，試個機嘅嚇。如果你唔介意嘅，當然你都可以去揀佢哋啦。如果佢哋普通呢啲咧冇寫幾多個月保養嘅咧，全部3個月保養嘅嚇，佢哋做翻保養俾你哋，咁你就可以用一個相對較低嘅價錢咧去買嗱呢啲我哋試過嘅 mon 啊，係啦，其實幾好喎，我唔介意喎，我有好多隻 mon 都係喺深水埗執翻嚟嘅啫喎，即係嗰啲特賣場啊、嗰啲二手場啊咁樣，我都冇乜所謂。普通粗用嘅話，咁當然有啲梗係一手啦，全新嘅啊，即係我有好多隻 mon 咁，但係。anyways， 即係睇下你介唔介意啦。你唔介意嘅話咧，其實係一個好嘅選擇嚟㗎。咁當然有啲人好介意，冇數到冇聽過，去買個全新嘅一樣都可以。好，呢個就係漢科佢哋喺觀塘嘅呢個全新旗艦級嘅 showroom。雖然佢係相對啱啱開啦，開咗冇耐啦，相對仲係有好多地方咧，仲係整緊啊，擺緊啲 product 落去啊咁。咁但係而家現有嘅已經係相當之多。如果你有需要話，本身都買開嘢㗎啦，想本身喺漢科度想諗住買開啦咁啊唔緊要。如果你有 showroom 嘅話咧，可以直接嚟呢度睇睇嘅，交通都相當方便啊。觀塘站過一條馬路行落嚟幾分鐘嘅啫就到達。呢個係頭先我想睇嗰個，唔係第二個牌子嚟嘅，一開3喎呢隻 mon，幾好喎。做嘢好方便。講翻正經先，又係可以自己上嚟睇下。如果你真係本身想買嘢嘅話，或者甚至乎你砌機啊咩都好啦。咁總之個網站有嘅嘢，你上到嚟都會有現貨嘅。等一陣就有噶啦。如果你網上面話缺貨冇啦，一定冇啦。除咗個 3D printer 嘅啫。如果唔係咧，等一陣同事都會攞過嚟，你俾咗錢就會攞過嚟試好晒先好走。咁翻到去咧有拗撬啊唔好啦。好啦，今日同大家睇呢個 showroom 5啊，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嗰啲資料啊嗰啲咧，全部擺晒影片介紹欄嗰度噶啦，你撳落去睇埋個地址，自己上嚟感受一下，睇下有咩啱。最緊要試清楚，買電腦嘢係好緊要嘅，我覺得滑鼠啊、鍵盤啊、mon 啊呢啲能夠有機會試係好緊要嘅。如果你有啲嘢真係其實你網上睇完之後其實啱唔啱，或者睇咗個樣，但係真實落去摸嘅時候咧，你發覺呢個位唔好，嗰個位唔好，我可能要再諗下。所以點解要睇，點解要試，就係咁啫嘛。